2、3點鐘啊！你信唔信啊？你哋信唔信啊？我今日喺東區擺檔嘅，我都有出去幫手嘅喎。收檔都成個幾鐘，返到嚟屋企12點半，煮好飯，等佢返嚟炒餸，食完飯2點2個字。你哋有冇擺過攤啊？擺過攤你哋就知道啦，真係㗎，擺過攤嗰啲人就知道啦。我同你講，我話我擺攤擺咗幾10年啦，嗰啲人都唔信啊，你知唔知啊？要唔要續集俾你哋聽啊？要唔要續集啊？琴日就講到我菜沙河大街點樣擺攤㗎。琴日啊，阿2號你應該知道係咪啊？阿妹妹你應該知道係咪啊？唔係話威水歷史阿249，你琴日你應該嚟到我直播間啦。係我嗰陣時揾唔到工做，實在揾唔到工做。你以為擺攤好威水啊？做嗰啲都係辛苦工，擺攤同做泥水冇咩分別，真係冇咩分別。你信唔信啊？做泥水你都穩穩陣陣，有幾嚿水一日，但係擺攤唔係嘅喎，佢係唔穩陣嘅喎，有賺有蝕。你開檔又蝕，唔開檔亦都蝕。你信唔信？靠搏㗎咋？但係咧佢就自由，冇約束自由。我嗰陣時咧，我係揀啱佢呢一點。我鍾意佢自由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要唔係我擺攤，我係踎得咁耐，換作你，你都踎唔到咁耐。你信唔信啊？我琴日咪同你哋講到，我返到沙海嗰陣時，第一次出去擺攤，你知唔知點㗎？俾人哋追到褲都甩，在沙海大街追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仲係前後夾攻。俾人哋追過，而家嗰啲369咧，佢又好文明，佢好文明咁樣同你講，收起來啦，收起來啦咁樣。以前唔係㗎，我同你講，以前嗰啲369啊，唔聲唔聲去到你面前，將你嗰啲嘢話搶就搶，好似土匪咁樣，真係好似土匪咁樣。90幾年嗰陣時好做，你有冇做過先？我係想問你，你有冇做過先？90幾年嗰陣時做走鬼好做，你有冇做過？有冇人擺個攤先？你哋老老實實講，90幾年出來嗰啲人有冇擺個攤？你賣乜嘢？你同我講你賣乜嘢？我睇下你有冇講大話先。俾人哋講嗰陣時啊，真係㗎，喺後邊突然間，如果你如果係你細膽嘅咧，即係嚇到你尿都滴，你信唔信啊？嗰啲人係唔文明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喺你背後嗰度偷偷咁樣來到你背後，攞埋你嗰啲嘢，執埋你嗰啲嘢上車，你都唔知乜嘢回事。我有試過㗎，你唔好以為我冇試過啊！我第一次賣光花，第二次賣氣球，光花賣咗有應該有賣兩三個月。係啊，咁你又講啱咗喎，走到阿媽都唔認得喎。係啊，阿249，咁你又講啱咗喎。我賣氣球，我賣咗幾耐啊？1年多，賣氣球仲係幫人哋賣氣球，賣嗰啲氫氣球啊，你知嘛？攞喺手上嗰啲細蚊仔玩嗰啲
攞喺手上玩嗰啲氫氣球，你信唔信啊？而家嗰啲人咧就文明啲，佢就會同你講收起來啦，收起來啦。你冇睇我23號擺攤收咗租嘅，收咗租㗎369，佢都講你，佢唔係話你交咗租就有用喎。